안녕통통입니다。今日我哋嚟答問題。咁之前咧就喺2萬訂閱回饋嗰度咧收集咗好多問題喎。咁今次咧就會抽選一啲問題咧去答嘅。點樣入坑？可能新啲嘅觀眾咧就未必知道啦。咁舊啲嘅觀眾有機會聽過嘅。咁我入坑嗰陣時咧係喺2014年。咁嗰陣時咧就係第一次去睇媽媽嘅。嗰陣時咧防彈咧就同另一隊嘅組合咧就有一個好似 battle 咁樣嘅 performance 啦。其中一段咧知面咧就突然間除衫喎。咁跟住之後咧就翻屋企咧就揾咗佢哋嘅 MV 睇，咁嗰陣時一睇咧就睇咗《荷爾蒙戰爭》嘅，咁就喺嗰陣時入坑噶，所以數埋咧已經有5年嘅歷史噶啦。第二題，我好好奇你係做咩，即係咩職業？呢個問題成日都好多人問我。咁咧其實我嘅職業咧就係做 marketing 嘅，你可以話一半 marketing 一半係 PR 咯，即係做 marketing 嘅人可以涉獵到好多唔同方面嘅。咁我自己就係 focus 喺 online 啊，或者 KOL 啊 artist 嗰方面嘅。跟住第三題呢條承上題嚟嘅喎，建唔建議人做 marketing？ 有冇諗過做會計師？其實我覺得做咩職業呢，都係睇翻自己嘅興趣啦、能力啦。但係如果係會計師，我就從來都冇諗過，因為我覺得好悶。第三題，最中意食咩？識我嘅朋友應該知道嘅，只要我嗰餐冇肉呢，我就會唔開心噶啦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去濟州島，好似係濟州島咁咧，就係果果之前去過有一間係食魚嘅鋪頭啦。防彈少年團大細重谷，最中意大細。嗰餐係超級唔開心，因為全部都係魚，但我啲 friend 就開心，因為佢哋中意食魚。跟住第四題，仲記得當年係50人嘅時候已經訂閱你，可唔可以推薦髮色，同埋可唔可以拍啲唔一定係防彈嘅 vlog 啊？推薦嘅髮色，我自己就最中意灰色嘅頭髮，不過染灰色就一定要漂咯。我之前漂過呢，跟住呢度啲頭髮已經你睇下斷晒。勁短咯呢個位，其實我自己都想拍一啲可能係食嘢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旅行嘅時候，唔一定係防彈，去旅行都會發生其他嘅趣事嘅。我諗大家都會有興趣睇，有機會我都會拍俾大家睇。有冇諗過去韓國留學，或者揾個韓國男朋友？我之前有諗過去韓國 working holiday， 或者可能係讀語學堂嘅，但係我計翻條數，我覺得我喺香港翻工，偶爾去下韓國旅行好似抵啲咯。韓國男朋友呢啲如果有，我會想揾翻本地嘅多啲，我覺得個溝通會比較容易。你有冇一刻想爬牆去其他成員度？定係你好專一，非過不可？其實因為我係喺第2個成員嗰度爬過嚟，因為我一開頭係俾知面吸引咗入坑啦，跟住之後睇《荷爾蒙戰爭》嗰陣時咧，我係中意聽嘅；《花樣年華》嗰陣時咧，我就中意 Sugar 同埋果果嘅。咁所以糾結嘅情況下，最尾先至果果係本命咯。可唔可以分享你房間嘅防彈區域同埋周邊？我見到好多觀眾都有留言問我呢個問題。可能你以為我屋企呢係好多嗰啲海報啊，貼到周圍都係啊，跟住啲周邊周圍都係啦。其實唔係嘅，我屋企咧係唔中意貼任何海報啦，唔中意放任何有啲人樣嘅東西出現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所有嗰啲周邊啊 poster 咧，全部都係擺晒喺一個高嘅櫃度，咁啊全部一行一行咁樣擺，你當好似一個 CD 鋪咁樣嘅啫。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出國追防彈的時候會不會覺得很辛苦？其實睇演唱會就唔辛苦嘅，除咗喺香港要我企3個鐘等佢開場之外，出國最辛苦係咩呢？最辛苦就係踩點，因為踩點好多時唔好彩撞正落雨啦，即係有啲可能佢係夜晚影嘅，咁我就一定要等到夜晚先去得啦。咁另外有一啲點呢，可能係好遠嘅，咁我可能例如我首爾啦，我去一啲中南部嘅地方呢，咁啊我可能需要花嘅時間係要6個鐘一個車程咁樣樣，咁你變咗就要好早5點幾啊咁樣樣就要起身咯，即係可能睇翻用咗12個鐘去踩點嗰個 video 嘅話，嗰啲就係辛苦咯。但係我
自己又中意有嗰種探險嘅感覺，因為有啲人就可能會中意我搭的士咪得咯，直接咪去到咯。咁但係我係 enjoy 嗰個揾嘅過程咯。喜歡果果什麼髮型？呢個我同我個 friend 講過。果果你就算光頭佬嗱都中意你噶。喜歡每位防彈成員的哪個部位？部位。南俊係酒粒，真谷係膊頭 ，Sugar 係個嘴 ，Hobby 都係酒粒，Jimin 係手指尾，太太係粒癦得唔得？果果係筋咯，我唔知點講啊，我好中意睇佢嗰啲青筋。如果防彈同你求婚，你會揀邊個？括弧應該係果果。其實我以前有諗過呢個問題，因為一直咧我係當果果咧係男朋友嗰種啦，跟住咧 Sugar 咧就係老公嗰款。但係如果你話而家求婚咧，我諗果果都 OK 嘅，因為而家我覺得佢成熟咗好多，即係比起以前好奶嗰陣時，因為奶嗰陣時我係完全冇嗰種即係老公嘅感覺咯，所以而家開始有嗰種感覺啦。有冇試過爆 RP？ 爆嘅話真係有一次，有啲人可能都聽過，咁我好記得嘅嗰次就係買 Wings Tour 嘅飛。當時搶飛就冇而家咁激烈嘅，咁但係都要搶㗎啦。咁嗰陣時搶飛呢，一入到去呢，其實 ground floor 係有嘅，但係偏後啦。我入到去嗰陣時，即係你通常買飛呢，你唔會去留意個位係點，你總之望到地下有你就撳㗎啦。咁撳完之後呢，俾完錢啦，我話俾到啊，咁咪開心啦。一睇個位，T01第一行第一個位，即係呢個係大舞台啦。平日左右咪有兩邊嘅，咁嗰就 B 同埋 S 啦。咁 T 呢，原來就係喺嗰個 T 台出嚟嗰度啦，即係叫小舞台呢，前面係叫 T 台。咁我呢，原本呢，就以為呢 T01嘅第一行嘅第一個呢，係由呢邊開始數啦。咁我其實入到去個場地嗰陣時，我係坐咗喺呢邊嘅。點知呢，無啦啦突然間有個人同我講：喂，你坐錯位喎！咁其實我嗰陣時好驚嘅，因為我以為我同佢張飛可能有錯，因為其實你撳嗰張飛，你買到底行已經係癲咗㗎啦呢件事。點知原來我坐緊嗰位呢，望一望呢，係11號嚟嘅。咁1號喺邊呢？1號原來就係喺 T 台正中間嘅第一個位。你知 camera 擺喺正中間㗎啦，我就去隔離咯。咁嗰次就係最爆嘅一次㗎啦，我覺得，同埋嗰次係喊得最淒厲嘅一次咯。呢5年有冇一刻係想放棄追防彈，又係咩令你堅持？有嘅，都係今年嘅事啫。因為以前買飛都係用搶啊，即係鬥快嘅形式㗎嘛。咁最近由呢半年開始呢，佢啲飛呢就全部轉晒做抽飛啦。咁大家都好清楚呢個抽飛嘅系統有好大嘅流動㗎啦。咁喺超級冇抽獎運之下呢，我係由佢5期fan meeting 開始第一次嘅抽籤，直到去而家12月嘅 Mama， 我係一個籤都冇中過。日本、韓國final Mama 啊，見面會咁多場啦，我全部都冇中過㗎。即係嗰刻你會好氣餒啊，嗰個感覺就係咪唔好彩你就永遠冇得睇呢？咁有啲咩令我堅持嘅呢？冇啊，真係想睇咯，想睇就堅持到，就係咁樣。對防彈當兵的看法，一次全部去定係分次去？嗱，其實當時防彈話要入伍嗰陣時咧，身邊嘅 army 咧都係建議話一次過入去嘅，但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咁 prefer 話一次過入晒。雖然佢哋而家屬於天團嘅 level 啦，但係佢哋喺外國嗰度其實佢哋都仲有好大嘅進步空間㗎嘛，即係佢哋都有好多獎想拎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次過就消失咗2年，冇人知道之後嘅娛樂圈係點樣樣。咁如果你話俾我 prefer， 我係 prefer 可能分兩批，雖然係拉長咗，但係感覺上就會係冇離開過嘅感覺咯，即係可能分一啲小隊去做啊，或者有一啲成員未出過 mixtape 嘅，咁都可以喺嗰啲時間嗰度做一啲未試過嘅嘗試咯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咯。有冇試過同果果直接 contact？ 有試過嘅，之前有喺花樣年華嗰陣時參加過嗰啲握手會、擊掌會，類似嗰啲啦。咁嗰陣時可以7個都握到手，仲有時間講2-3句嘢嘅。不過嗰個經歷都幾丟臉，有機會同大家分享。
做 YouTuber 係咪好辛苦？相比起一個全職嘅 YouTuber 嚟講，業餘嘅 YouTuber 其實仲辛苦咯。你可能出邊有工作要做啊，放咗工你先得閒，可能剪片啊咁樣樣。但我自己係 enjoy 整片嘅呢個過程，因為見到個成品之後，你會覺得好開心嘅。同埋好多觀眾都同我講話啊，有時唔開心睇完你啲片之後，覺得即係 relax 咗個人。咁呢一樣都係我覺得係我堅持落去嘅原因咯。有冇化妝品或者品牌推介？我呢個都係好多觀眾問我嘅問題嚟嘅，因為有兩個主題呢，啲觀眾都成日叫我拍嘅，一個就係化妝，一個就係着衫。咁呢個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如果你話化妝品嚟講呢，通常我都係用韓國嘅化妝品嘅。咁但係最中意嘅化妝品牌就係暫時而家係阿飄。當見到防彈理想型嘅標準有咩感受？咁當時咧睇佢理想型咧，第一行咧就係寫身高要高，大概係168，佢後尾又改到好似160咁樣嘅類似啦。咁除翻勻大概164、165咁，達標。皮膚白都未算好黑嘅，雖然喺歐洲曬黑咗好多。跟住有人問佢中意可愛型定係性感型，佢揀可愛，咁我都唔性感嘅。跟住高個子長髮、直髮短髮都可以，雙眼皮，比起褲子更喜歡短裙。但個重點係佢要45 kg、99磅。可唔可以拍多啲 dance cover？ 如果大家可能舊啲嘅觀眾應該知道，我以前係有跳過舞團啦。呢年好似真係冇 po 過，其實我 keep 住都有跳嘅。如果大家留意多啲我嘅 IG story，應該會睇到更多。我會出嘅，我一定會出嘅。點解我成日都唔出呢？係因為即係有時拍完之後又覺得出嚟個效果唔係我自己想要嘅嘢，變相成年都冇 upload 過跳舞嘅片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抽咗啲問題去答啦。當然有好多都未答啦。咁可能有機會喺5萬嗰陣時會再做到個 Q&A 啦。咁呢個唔知幾時先有啦。咁可能大家想睇嗰啲，例如化妝啊，或者啲其他嘅旅遊 vlog 啊、衣着啊嗰啲，我都會嘗試下喺今年或者下年拍一啲俾大家睇下。咁個抽獎名單呢，就已經擺咗喺下邊嘅留言啦，咁就置頂咗噶啦。大家記得睇翻入邊點樣去領獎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 channel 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同留言啦，唔記得要撳埋個訂閱通知收聽我最新嘅影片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